陷又好，佢家庭有缺陷都好，其實佢就係一個 positive 嘅人，佢就係想所有嘢都可以好咯，只不過個 situation 唔好啫嘛，即係就係咁樣，呢個真係好難做，但係當做到嘅時候，其實攞唔攞獎都唔緊要，由我排我已經 enjoy 到爆，即係演員我最中意，其實因為我都唔係最覺得喺個舞台演繹俾觀眾睇，嗰個 moment 都唔係我最 enjoy，我最 enjoy 喺個 studio 度，我哋 rehearsal， 我哋排戲，一齊排，嘭聲咁嚟，咦好似揾到啲嘢喎，繼續嚟，失咗，幫我手啦，嗰啲嘅即係當然啦，你就我通常都遇到一啲咁樣嘅排戲嘅對手啊、導演啊咁樣，大家一齊傾一齊諗，互相撞擊，哇嗰度係最 high 嘅，即係當喺排練室我自己知道已做到，咦仲可以再去喎，哇呢個角色仲有好多空間去 fill in 喎，哇正！其實嗰次野英之咪佢做嗰個角色，最後攞咗個最佳男配角啦。我寫或者我排嘅期間，唔係咁諗係嘛？唔係，你我係驚一樣嘢嘅，因為佢個角色其實都幾主嘅啫，雖然係男配，其實幾多戲。咁佢個角色，因為佢長期都咁樣咧，即係觀眾成日都見到一個咁樣咧，即係我唔係歧視，但係喺個觀眾嘅角度，我有一個擔心我就係做導演嘅時候，觀眾會不安。即係你成日都對，即係個戲不停咁出現呢個。係，即係尤其是我身體同其他人都唔一樣嘅時候咧，好容易個 focus 都會 shift 咗去個角色。咁觀眾有嗰個唔舒服嘅感覺咧，呢個我一直都喺度排緊嘅期間，我都擔心。咁直至一路排，可能阿祖佢慢慢揾到一個 positive 嘅。係啊，開頭都錯㗎，排極都錯，真係開頭都係㗎。之後咁就開始慢慢揾到。咁作為一個演員咧，其實即係如果佢做一個咁樣嘅動作，佢會歪住咁嘅嘅喎。係啊。但係 hold 2粒鐘喎，係 hold 2粒鐘，其實係幾大嘅挑戰嚟嘅呢個。真係好大㗎。你睇攰㗎。如果用一個攰字可以形容晒所有嘢，咁就太好啦。點知攰啊？但係佢最後其實佢有2場戲咧，你係唔使做呢件事嘅，一開始同最後嗰度講啲咁嘅嘢。你略過嘅啫喎嗰2場。你用班靚仔樣咁出場㗎嘛？是但啦，嗰啲唔好講啦。Next。好。如果要你揀，係 DJ 演員，點解？唔揀。即係而家就推你去呢個死位。我會咁答。我諗我中意做嘅工作就係所有嘢，我從來都唔中意淨係做一樣嘢。如果而家你要講我做緊嘅嘢，除咗演員，除咗 DJ， 除咗老師，除咗 MC， 其實我仲有好多唔同嘅嘢做緊。譬如我舊年開始我幫個 actress 啦，Olivia 同埋秋生個戲，我幫佢哋個戲做assistant director。我舊年11月其實係做咗一個我冇宣傳，但係我寫、我編或者我編啦，我有份導啦，我有份演嘅一個 show， 係dance 同埋 drama 夾埋一齊，一個 educational 嘅 program。但係嗰件事個 scale 真係唔係一個 educational 嘅 program， 嗰個 scale 嚟嘅，大好多。用 video 啊，用 projection 啊，用好多時間去排啊，揾一班演員加 dancer， 佢哋要互相去學習，即嘅一啲藝術嘅創作啦，同唔同藝術範疇嘅朋友去試下撞擊一啲火花啦。我唔單止淨係做戲，我之前4年我都會有同 Hong Kong 芭蕾合作。我要去學跳芭蕾舞，同專業嘅芭蕾舞蹈員一齊跳舞同埋做戲。我教佢哋做戲，佢哋教我跳舞。但嗰陣時講緊都20幾歲先至去學跳芭蕾舞咧，即係都幾大鑊呢件事，真係硬骨頭啊，唔知賤骨頭啊，真係。咁係跟住，譬如我呢1-2年，我做多咗好多同藝術有關嘅其他工作啦。譬如頭先我講，我係幫手去策劃 ADC 嗰班獎勵啦。我上一個月我幫 Hong Kong 一個叫做 Acapella Festival 啦。我幫佢哋無伴唱音樂嘅一個 festival， 我幫佢哋做一啲拍 video 嘅嘢，我幫手去 direct and 幫手做寫一啲問題嗰樣嘢嘅。
亦都去一啲機構度教嗰啲員工演戲，又或者我都好 enjoy 去用 drama 呢一個 form 去幫唔同嘅商業嘅機構去做一啲 promotion 嘅嘢。其實所有嘢，如果你問我個 core 係一樣嘅 ，core 就係 theatre 咯。但係你想你自己即係喺未來日子裏邊被，即係其實認定個身份係邊個方向好多啲？即係人哋一聽黃耀祖係一個 DJ，或者我哋認知嘅我哋好出名嘅 DJ， 一聽到個名就係 DJ 嚟㗎啦。我估啦，呢樣嘢嗱，我控制唔到人哋點諗，但我估我走唔甩嗰樣嘢，人哋會覺得我係一個舞台劇演員咯。因為我嘅 core 喺嗰度，即係我亦都想去搞我自己嘅演出。譬如我頭先一開始都講電台，覺得我可能比其他人有唔同嘅地方，就係因為我舞台劇嘅 background 咯。咁我哋喺節目度都會 mention。我哋喺我做其他，譬如我做 MC， 好多人佢哋揀我就係因為有啲地方佢想嗰樣嘢 dramatic 一啲，佢想個 MC 識得控制氣氛，處理得個 stage 好啲。其實好多 MC 都做到嘅，但係我個 quality 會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因為我 theatre 嘅底。跟住佢哋識咗咁多 PR 公司，佢哋有陣時佢哋需要用一啲譬如 drama 嘅方法去 promote 一啲嘢嘅時候，佢哋就會諗起我，都係因為我 theatre 嘅底喺嗰度。即係譬如我講 drama education 嗰啲，全部其實你問我個 core 個底係喺 theatre 度。如果我會話我冇 theatre 嘅 background， 我可以做 DJ 都未必係而家嘅呢一個黃耀祖咯。咁冇得變㗎啦，嗰樣嘢就係人哋認識我嘅第一步就係 theatre。咁我估可能我冇一個點樣計劃嘅人，我要去邊一個位置，我要做啲咩，我從來都唔會咁諗嘅，因為喺我呢個行業度，根本你全部都諗咁遠。除此之外，我自己本身個人嘅諗法，我都就咁講㗎。對於我嚟講係冇過去式同冇將來式㗎。過去咗嘅嘢就過去咗，即係你冇得改變啦，你冇得拿翻轉頭啦。開心嘅咪一個 good memories 咯。將來嘅嘢都講明將來咯，你唔會知點發生㗎嘛，係咪 ？That means 我 control 唔到，我亦都唔會刻意去諗，我只會着做 present tense 呢一個 moment 我可以做嘅嘢。呢個 moment 我有呢一個 show， 我就會用我嘅能力去做好佢，而我唔會係諗 OK 我做好呢一個 show， 咁我將來可能因為呢一個 show 我可以得到一個獎嘅。Honestly 我唔係咁諗嘅，我做人我就算我自己嘅生活都係嘅。OK 將來哇點樣啊唔係即係嗰啲我唔會諗嘅，我就諗呢一個 moment， 我 enjoy 呢個 moment， 我呢個 moment 開心，我做好我而家嘅工作，我享受而家嘅生活，所以我咪冇儲蓄咯。咁咪計咯，係咪？係啦，但係我係唔緊要。你識得享受生活咯。我識㗎。死晒啲錢。唉，係嘛？轉題目。係啊，即係我會係咁，所以我死咯，我都唔知你係啦。所以如果你問我，我想人哋點樣去 recognize 我諗係人哋點樣去 recognize 我，所以唔係我去話事。但我估走唔甩嘅 theatre 啦，因為我估啊嚇。我估如果我諗我好難去 quit 唔做 theatre 嘅嘢。我講緊演員啊，演員當然係我最想做，而呢個 moment 我好享受去做。咁但係其他嘅崗位其實我都好有空間想去玩，即係譬如琴日有人 approach 我拍電視你有冇興趣啊咁樣，咁28話都未有一撇啊，即係一問我好啊，咁傾下咯咁。你問我係咪有興趣？講真我唔係好大興趣㗎，其實死咯。冇咪唔好咁快出街啊！我禮拜一先傾喎，冇關係啊！唔係，因為我自己知啊，我其實我頭先都講，我對自己嘅信心唔係好大嘅。譬如我覺得，即係哇！你真係樣樣都識做咩？你超人啦，係咪先？我覺得我唔係有咁高嘅條件嘅一個人嚟嘅，起碼我上嘅唔靚仔咯，係咪？即係真人都唔靚咁，我覺得所以嗰樣嘢就係我嗰樣嘢我冇咁多信心。我知如果我要嘗試去做呢一樣嘢嘅話 ，TV acting 同埋 stage acting 係好唔同嘅。我又要嘗試，又要再即係我就話我每做一樣我都想專心去做。咁我要將啲時間劈去嗰度去試下，但唔係講緊啲乜嘢大台啊，定係啲乜嘢一啲你當係一啲 playful 嘅 job， 一啲少少嘅 job， 可能有多個連續嘅角色咁樣，你想唔想玩下咁樣？但對於我嚟講都係即係你冇心想試可以試嘅，如果個角色啱做嘅話。但如果唔啱嘅話，我寧願唔試咯。係啊，即係
係我寧願做翻啲我有信心做嘅嘢。咁你成日都有呢個活在當下嘅諗法，係其實好好嘅，即係盡量啦嚇，盡量啦。唔係咁，但係有冇即係喺咁無論係 DJ 嘅生涯或者喺舞台上，真係冇遇到困難？都有啦，唔講啫嘛。講嘅啫。Next question， 唔係講咩都講得有啲咩即係令到真係好 conflict 好掙扎，好唔知點處理，好唔開心，死都唔想答添，算受屈嘅。冇嘅，其實好似我一開始講，其實我係幾幸運，一個即係起碼衰極都好，我未試過冇即係冇 job 喺手，冇嘢喺手，唔知會點。但其實嗰樣嘢又同我自己安排有關嘅，即係譬如。我 besides 我中意 education， 同時間如果我 keep 住做 education 嘅嘢，冇電台冇 show 做嗰樣嘢，我都有個穩定嘅收入咯。即係咁樣嘅話，我就算我可能嗰個 moment 我唔係做緊我最想做嘅嘢，即係我就算話演員係我最想做嘅，但係其他嘅工作其實我 enjoy 㗎，我係教書，啲學生你見到佢做得好，你見到佢真係有成長，佢有進步，佢哋真係大個㗎喎，你睇住佢哋大個，你逐年教佢哋，其實都真係有老咗嘅感覺。你見到我都有啦，係嘛？係啦，死啦！你問我乜嘢？所以係啦，有冇困難咧？係啦，變咗可能都有唔係最順嘅時間咯。我唔會講困難或者低潮啲咩，因為我諗對比起其他好多嘅朋友，嗰啲根本就唔算係啲咩低潮同埋困難。起碼我有得食啊，係咪？冇錯，的而且確咧，我哋嘅 Facebook 咧，咁我都會見到啲同學啊。有啲師弟師妹咧，即係喺 Facebook 嗌救命㗎，有冇 job 揾我啊？冇嘢做2個月啦咁樣㗎，即係久唔久會出現，其實佢哋都係吹下啫，其實可能即刻有㗎啦，即刻會揾到㗎啦。唔知啊，真係唔知㗎。但係即係起碼嗱，我起碼，所以我唔會話係好困難，因為我係難做㗎嘛。真係㗎，咩客都接。做爛事嘅俾你。又唔係喎，我假期都好揾㗎，係啊，低我唔做㗎，因為我覺得嗰個我做戲劇，我最中意就係尊重咯。即係譬如我話我琴日我做 ADC 嘅 show，我做得好開心，因為譬如電台電視部嘅同事其實我唔係好認識㗎，但係我哋一齊嗰個傾偈，我哋一齊個合作係好多尊重嘅，好聆聽啊。唔係代表我講嘅嘢就啱，但係起碼有呢一個聆聽嘅空間嗰樣嘢。咁我諗我好彩，我冇遇到一個好低潮。我記得我有一段時間我係有少少 fed up 嘅，我就係我爛做得太緊要，我做得太多，日日淨係工作，我冇咗自己嘅生活。我開始發覺我做嘢 repeat 啊，我開始有少少嘅感覺，我去排戲係我嘅工作，而唔係 is a job。但係我唔應該 take 我呢個 career， 其實我係一個 one man business 嚟㗎嘛，係咪？我自己一個人去 manage 我所有嘅工作。但我覺得嗰樣嘢，我開始有少少滑啞嘅感覺，係好似少少開始有嗰個 intention， 好似個機械人不停就係 repeat。我接到呢個角色，我大概咁做㗎啦，所以我就咁。跟住我就知，咦出咗事。但我唔係一個低潮或者係難關定係乜嘢，因為我發現到呢個問題，跟住我就選擇咗 pause， 唔接咁多嘢做。我想我嘅生活 balance 啲，我照樣會做其他。其實我中意教書，因為教書一樣可以 inspire 我嘅做 theatre 嘅嘢。我嗰啲學生 make 緊嘅 mistake， 可能就係我以前後生嘅時候，仲係一個 young artist 嘅時候，我 make 緊嘅 mistake。remind 我唔好再犯。我做電台，我學到裡面嘅一啲嘢，我見到嘅一啲嘢，我嘅視野廣闊咗。其實我擺翻去 theatre 一樣有用。其實所有嘢都係掉嚟掉去嘅，所以冇即係嗰個 moment 我就覺得死啦，好似有少少危機咁樣喎。咁我就選擇唔做咁多。我唔想即係咪有陣時講即係個 show 都好咩，咁你都會遇到一啲唔係即係最如意啊，或者最好發揮啊，或者自己做得最開心嘅一啲 show 咧都會有。但係當你連續做咗幾個 show 都令你 fed up 嘅話咧，係好沮喪㗎。因為我去排戲嘅時候，我已經冇咗私人嘅時間㗎啦。譬如我哋好多時候都排2點到11點咁樣啦，排完11點，我係翻屋企嘅，我唔宵夜嗰啲嘅，因為我得夜我要瞓覺㗎啦。咁但係你瞓到你搞嚇，好知音好樣嘅。係啊，我唔得㗎，我以前得咯喎，以前飲到5點都得啊。咁而家選擇嚟嘅都係我選擇唔咁
做啦。咁係啦，我又做，跟住就算你排到11點，翻到屋企12點，沖埋涼瞓覺，咁你仲要過濾下你今日排咗啲乜嘢咁嗰樣嘢，你即係搭落床2點咁樣，跟住你一定會晏起身㗎啦，瞓到10點11點起身，食個晏又去排戲，就係咁樣啦。可能中間你仲要撲幾個地方，可能你有場 MC 要做啊，你要去嗰度做啲乜嘢啊，撲嚟撲去，每日嘅生活就係咁樣。如果你仲要如果你喺排練室開心，你就話啫，係咪先？仲要梗係受苦嘅，唔好講到受苦咁慘啦。不過有時真係嘅，真係幾時完啊？快啲做咗佢啦咁。你每一日你日復日都係咁，冇時間見朋友，冇時間見屋企人，隻狗都冇時間陪你。即係翻到屋企隻狗都對我冷淡咗，真係會嘅，真係會㗎。唔係冇咁熱情咯，真係會㗎。佢係人嚟㗎嘛，咁佢當我係狗啊嘛。你隻死狗又唔翻屋企啦咁樣，即係真係會有 question。咁我嘅人生係咪淨係得工作？又或者我嘅人生係咪淨係可以咁樣工作咧？跟住我就選擇，我唔選擇咁樣工作，我選擇有翻一個 life， 有個平衡嘅 life， 我嘅生活，我嘅工作，我嘅作息時間，我嘅家人，所有嘢我想係平衡咁樣去發展。咁我個人就舒適咗，跟住我嘅生活習慣都改變咗添。其實講緊都唔係都係呢兩三年冇咁耐啩，開頭都已經係咁啦。你差唔多5年前已經同我講話，你話要停一停。係啊，停一停。因為開頭真係太難做啦。我自己嗰日要 send CV 俾我，睇翻個 CV 我睇翻我都覺得，哇！我做咗400幾場 tour 喺2年嘅時間。但係我唔計，我同時間我仲做緊即係 school tour，我2年我做咗400幾場，跟住有1年係做200幾場，8個 show。仲有教書，你邊得咁多時間啊？其實，但係其實好彩嘅，當然啦，但係嗰啲就係我好寶貴嘅經驗。我 school tour 我都好中意做，學習咯。喂，每一場啲學生嘅反應都唔同。去好嘅學校可能有唔好嘅反應，去唔好嘅學校可能啲學生好集中好專心去聽。每一場都唔同嘅，呢個咪訓練做 MC 又好，訓練做演員又好，點樣去同觀眾嗰個交流？即係其實睇你點睇嘅啫，咩都有嘢學嘅，真係咁。都有即係有經歷過一個咁嘅階段，我都開始覺得做戲、排戲、演出對我嗰個刺激嗰個感覺細咗，咁喺嗰個 moment 我就選擇好唔好做咁多。就係因為可能嗰陣時開始你唔做咁多，但係每一次我揾你做咧，你都做。因為我好專責，同埋另一個原因就係，譬如跟住我 OK 你有呢個 show 我想做喎。跟住我就會 clear 我個 schedule，我好專心咁樣。頭嗰2年我排你哋 show，我都唔可以咁專心嘅。我又要做其他嘢，呢個都係。到後尾我選擇咗，呢個 show 我想做喎。好，我就 clear 嗰個 time slot，我就專心，我淨係排嗰個 show。咁我其餘我都仲有一啲自己嘅時間，我會同佢哋講明㗎。佢盡量禮拜日唔好排1日啊。我想可以見下朋友，見下屋企人，即係我會想，即係我都想陪下隻狗㗎，係咪？即係要有呢個生活。如果唔係咧，你日日淨係做，你個腦都實咗啊！其實都做唔到好嘅角色嘅。即係演員一定要有生活，要有 inspiration， 要有 input。That's why 我成日去旅行咯。敗家就係敗晒呢一度啦。但係好好嘅，你喺香港，你永遠個電話都會響㗎。你朋友唔揾你嗰啲。問你借唔借錢啊？嗰啲都打俾你啦，係咪先？你行嘅步伐係好快，所有嘢都係好急，你冇唞氣嘅空間嘅。唯獨是對於我嚟講，我就離開香港，唔一定係要一個貴嘅 trip 定係啲乜嘢㗎。我真係放幾日假，乜都唔諗，電話唔睇，我都會繼續 update 住香港發生嘅咩事。但係其餘嘅時間，我通常都唔做嘢㗎。以前我中意行街買嘢嘅，而家都唔買嘢。去旅行我都唔買嘢，唔行街。通常 mainly 真係攤喺度，又好中意黑手，咁黑我就咁中意攤喺度一日，起身開始就喺度攤喺度游下水，攤喺度4、5點咯喎，飲支啤酒先咁樣，係啦，食少少咁樣，係咯，跟住可能揼個骨，瞓個靚覺 ，that's it，睇場戲 ，good day，係啊，咁先至可以 balance 到。所以咪係咯，所以就係搞到人哋要淨係幫我哋做嘢。係啊，最衰你㗎。喂，咁咪先？你屋企人點睇啊？其實你爸爸媽媽即係你識答，你答到㗎。咁你答啦，我梗係識你阿媽媽。即係我哋呢行其實我哋一直都係一啲
好多偏門我哋撈偏嘅。係啦，偏門啊 freelance 狀態啊，咁佢好叻，即係老實講，即係佢個 time management 好好，其實可能。盡量啦，我炒粉嗰陣時你唔知咋。先至可以兼顧到咁多飯，咁但係亦都要有嘢俾你去兼顧啦，冇嘢兼顧。其實問㗎啦，而家都即係食粥水㗎嘛。係啊，就嚟可能冇得撈㗎啦。係你咁你又即係我哋每一行其實我哋全部嘅爸爸媽媽都係擔心。都係擔心㗎係啊，由我細個開始做呢行嘅時候，都一定係俾佢鬧啊，俾佢懷疑啊，係咁㗎啦。你係咪一樣？絕對係啦，我係呃住阿爸阿媽去讀演藝嘅。又唔呃住嘅，唔係，我第一個係我同佢哋講，因為佢知我做緊電視啦咁樣，咁開頭我去做電視，佢哋都好 surprise 啊，因為我廿歲嗰陣時我都未諗自己想做乜，咁有個咁嘅機會，我係去考 VJ 一個比賽嚟嘅，好似而家嗰啲真人 show 嗰啲咁樣嚟㗎，好笑嘅其實而家諗，但係其實嗰個 show 係拍得幾好㗎，我覺得，雖然我係即係而家諗翻係行得幾前嘅嗰陣時，即係而家都仲做緊，但係佢哋嗰陣時10幾年前已經做緊，咁所以嗰件事即係個 show 係拍得幾好我覺得，咁我係攞咗獎，跟住就簽咗我，跟住我就話入演藝啦，係因為我喺電視台做過，我想學多啲嘢，咁我就揀演藝，咁開頭我由入電視台，爹哋媽咪已經你細個玩下嘅啫咁樣，到我去讀演藝，我同佢講話讀2年。因為我開頭都以為我係讀完2年 diploma 我就會翻電視台 ，actually 其實電視台嗰個係讀5年嘅嘢嚟㗎。咩啊？我以為我唔識啊，我以為讀完2年 diploma我就翻電視台，因為其實有2間電視台俾 offer 我嗰陣時。你諗住讀下算啦，即係。唔係啊，我都冇諗過做演員，即係叫佢讀喎。唔係啊，我仲要諗住讀個進修咯，咪頭先講我想學下啲發音啊，講嘢好啲。即係你諗住係嗰啲夜校嗰啲嚟嘅。我未諗夜校咁衰嘅，我覺得佢係好專業㗎，所以我咪想有一個專業嘅 training 咯。但我冇諗過係做演員㗎。但係咁我咪同屋企人講讀2年，我家姐嗰陣成日翹埋手同我講，做咩？你諗住做演員啊咁樣？唔係話你幾多歲啊？即係你認命啦，你諗下啦自己。咁苦大學咩？係啦，你啲彈咁嘅尊容咁樣，你想點啊咁樣？咁係開頭係唔支持嘅，其實唔係好知。直到佢哋咁仲要，我哋讀 AP 個時間係好黐線嘅。我哋9點開始上堂，上到3點半，4點開始排戲，排到11點。等等1至5係咁，禮拜6就唔使上堂啦，但係排戲嘅時段係不變嘅。到禮拜日，我哋嘅功課唔係自己屋企做噶嘛，我哋要排噶嘛，即係我哋排呢段戲啦，要交俾做俾老師睇，冇得自己，即係你又要翻學校，即係一個禮拜7日我哋喺學校，嗰個時間都係咁長。屋企人淨覺得冇咗個仔，究竟發生緊咩事？其實係好，佢哋爹哋媽咪冇出聲，好唔支持定係各樣嘢。但係其實頭嗰2年，佢哋係幫我交學費嘅，但係我係冇生活費嘅，因為唔係一個有錢嘅屋企啊。佢哋好似嗰陣時係俾1000蚊一個月我，但1000蚊一個月係淨夠我由大埔搭的士去灣仔翻學上咗學。搭的士搭巴士搭307啊，係啊，搭307翻1000蚊一個月，好似咁，其實真係好少嘅啫。我每一日都帶飯，喺演藝學院嗰啲同學仔個個都好窮嘅，個個都食飯好笑嘅，大家揸住兩個。哇！你阿媽琴日唔開心喎，食午餐肉喎咁樣。哇！你阿媽就好啦，有雞啊，跟住有啲調翻轉，啲有1-2個有錢嘅。哇！你就好啦，有午餐肉食，好啦，唔好食過午餐肉㗎咁樣。跟住大家每一日就大家攞住個飯盒，大家教翻你啲餸啊，我啲餸，你哋嗰陣時都係咁樣。咁啊最窮又太忙啦，你想做 part time 賺啲錢都冇啊。咁所以嗰陣時頭嗰2年我係借咗浪面嘅，因為我唔可以俾翻爹哋媽，因為借關窿嘅話咧就要 check 㗎嘛，爹哋媽要 apply 啊嘛，浪面就我自己報啊嘛，咁就攞咗啲錢作為我自己嘅生活費，讀2年，我就諗住讀2年就翻電視台做。